我哋分享神嘅話語之前，低頭祈禱先。我哋慈愛嘅天父，你係萬神之神、萬主之主，除咗你之外，再冇別神。今日係你分別為聖嘅日子，我哋嚟到你嘅殿中敬拜你。而家我哋要研讀你自己嘅話語，求你將你嘅話語擺在我哋心中，將我哋嘅心思意念從俗世嘅思想當中分別出嚟，領受從你而嚟嘅啟示。願你嘅話喺我哋心中去掌權，光照我哋嘅生命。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名求。上次咧同大家開始睇亞伯拉罕或者亞伯蘭啦，離開吾珥，回應神對佢一個聖潔嘅呼召。今日我哋再睇落去，亞伯蘭咧離開咗吾珥呢個地方。亞伯蘭原本住喺一個城嗰度，吾珥係個城嚟嘅，因為城有城牆嘅，所以比較安全一啲。一個城咧，日間係有人把守嘅，唔係屬於個城嘅人唔可以入去。夜晚就閂城門噶嘛，所以啲盜賊咧就唔能夠入去搶劫嘅。當時個世界係咁。亞伯蘭咧就離開咗吾珥呢個城咧，就冇咗呢個保障噶。其實佢住喺個帳篷，住帳篷就非常之不安全，因為到處都有強盜，隨時會俾人搶劫嘅，有性命嘅危險添。當時嘅世界唔係好似今日咁有政府有警察噶嘛，冇噶，你自己保護你自己嘅啫。所以亞伯蘭咧就好想羅得同佢同行啊，因為多啲自己人一齊啦，嗰個保護就好啲啊，個自衛能力高啲啊嘛，保障安全。所以亞伯蘭佢離開本地本族，但係佢點都唔肯離開佢嘅父家羅得嘅，因為俾佢有個安全嘅保障。但係到創世記第13章嘅時候，因為佢哋嘅羊群太多啦，佢哋唔能夠同埋一齊住，一個草原唔足夠，所以咧亞伯蘭被逼咧都要同羅得去分開。但係咁樣嘅分開其實對佢係好困難嘅，因為佢削弱咗佢自己嗰個自衛嘅能力啊！佢個財物咁多咧，實係成為啲強盜咧搶劫嘅對象嚟。我哋首先要睇下羅得呢個人。認識下羅得呢個人。羅得呢個人如果擺喺呢個世界當中咧，佢係一個好人嚟噶噃，佢唔係壞人嚟噶。羅得第一，佢有錢啊，佢富有，佢嘅財富咧唔係偷呃拐騙得翻嚟噶，佢嘅財富係從正途正當嘅手段致富嘅畜牧啊嘛，冇問題啊。羅得係一個好人嚟。第二咧，羅得對亞伯蘭有個好處嘅，就加強咗佢嘅自衛能力啊！呢個對亞伯蘭帶嚟嘅安全感。至於羅得點解要離開，跟亞伯蘭離開吾珥，唔住翻喺吾珥嗰度咧？我哋唔知道喎，因為聖經冇講到。咁最有可能就係亞伯蘭咧邀請佢啦，帶埋佢一齊行啦。呢個原因我哋唔知道。後來咧，聖經對我哋話咧，羅得咧慢慢去遷移到所多瑪呢個罪大惡極嘅城。但係佢雖然遷入咗呢個罪大惡極嘅城啫喎，但係佢冇同佢哋同流合污，行佢哋嘅罪惡㗎。表面上佢好潔身自愛啊，非常之難得，住喺一班唔好嘅犯罪嘅人當中，但係佢自己就冇犯罪㗎。喺第19章嘅時候，我哋未睇到啦嚇，神就要毀滅所多瑪啦。但係亞伯蘭祈禱咧，就神都憐憫羅得咧，救咗佢一家。嗱，睇到呢度咧，羅得咧都係一個好人嚟㗎，佢冇乜嘢負面嘅東西嘅啫。如果羅得生存喺今日嘅教會咧，又有錢，又潔身自愛，又唔被世俗嘅罪惡沾染佢，肯定係一個信徒嘅榜樣嚟。如果我哋選教會領袖咧，梗係選呢啲人啦，仲揀邊個啊？咁好，完全都冇負面嘅嘢嘅。嗱，呢個要從屬世嘅眼光睇下羅得，然後我哋睇下從屬靈嘅眼光去睇佢又點樣嘅呢個羅得，睇下聖經又點樣形容佢咯噃。從屬靈嘅眼光睇咧，羅得其實係一個貪愛世界嘅人嚟㗎。嗱，亞伯蘭咧就離開佢住嘅地方，佢係回應神嘅呼召。
從屬世嘅眼光睇咧，亞伯蘭同羅德係其實冇分別嘅，大家一樣嘅啫。但係同屬靈嘅眼光睇咧，就好大分別，完全唔一樣。第一句唔同嘅地方就係一個亞伯蘭，佢係回應神嘅呼召，離鄉別井，實踐神嘅救贖計劃。聖經咧就冇交代羅德點解要咁做，但係佢一定唔係回應呼召，因為佢冇啊嘛。由於羅德係冇神嘅呼召，所以神對亞伯蘭嘅呼召咧，對羅德係冇意義嘅。佢對神嘅救贖計劃咧，其實一啲興趣都冇。神要通過亞伯蘭，要叫萬族得到祝福，得到救恩。但係羅德一啲興趣都冇，佢只係對自己嘅利益最有興趣嘅啫。因為佢冇嗰個呼召噶嘛，佢只係着眼自己眼中嘅利益。神冇錯係憐憫佢，神冇惡待呢個羅德，神憐憫佢，救佢出所多瑪。但係佢仍然都係冇神嘅呼召，佢喺神嘅救贖計劃當中仍然都係冇關係嘅。羅德對神整個嘅救贖計劃係冇關係，神根本唔用佢。神雖然憐憫佢，但係神並唔係用佢㗎。呢個係佢同亞伯蘭一個好大嘅分別。羅德其實係一個點樣嘅人嚟嘅呢？佢有咩表現呢？佢貪愛世界。創世記第13章10至到12節呢，我哋睇下羅德點樣選擇。嗰度話羅德舉目觀看，見到約旦河嘅平原呢，都係滋潤嘅，好似耶和華嘅園子一樣啊，所以佢就揀咯。佢點樣揀嘅呢？聖經講得非常之清楚，叫我哋注意一點嘅第13章嘅第10節，羅德就舉目看見，舉目觀看，用隻眼去睇。你叫我揀啊嘛，我咪用隻眼睇下揀邊樣咯。佢用隻眼嚟做決定，佢老實不客氣，邊度好我咪揀邊樣咯。當第8節嘅時候咧，其實亞伯蘭對羅德講：我同你唔可以相爭啊，因為我哋好似骨肉一樣，我哋好親，任你揀。但係佢點揀嘅咧？佢完全都冇顧念到咧，佢自同亞伯蘭嗰個骨肉之親，邊樣好處我咪揀邊樣咯。我通常同人食飯咧就唔夾餸住，拎碟雞出嚟，你揀先。因為你揀邊樣就揭咗你個底牌俾我睇。逢係去某教會講完道之後咧，一定有茶點嘅，我一定唔會去攞，我就企埋側邊睇下啲人點樣攞茶點嘅。你講乜嘢都冇用，因為你點樣攞嘢食就話俾我聽，你係一個咩人，你做咩戲冇用嘅，我企埋一邊睇到晒。呢個係我嘅習慣。我去一間教會睇下嗰間教會嗰啲人係點樣，我就咁就睇到嘅，好簡單嘅啫。亞伯蘭俾佢揀，羅德點揀啊？用隻眼一睇，邊樣好咪揀邊樣咯。眼目的情慾滿足我隻眼先，嗰度好啊嘛。邊有人咁蠢夾到雞胸㗎？梗係夾到雞髀先嘅啦。我次次食飯都係食雞胸嘅啫，因為啲雞髀俾人夾咗。不過我唔介意，因為我寧願睇下人哋嘅底牌。雞髀10零20蚊隻，我自己買嚟食，我食得起啊，有乜所謂啫？咪俾你揀先。好，佢睇見乜嘢咧？睇見富庶嘅地啊！嗰地好似耶和華嘅園子一樣啊！富庶代表乜嘢咧？代表舒適，代表生活啊嘛。我有享受啊嘛。佢點樣決定揀乜嘢？邊一樣呢個地方俾我有好嘅享受，我咪揀邊樣咯。肉體的情慾滿足我嘅肉體。仲有啊，跟住聖經就話俾我哋聽，漸漸挪移帳棚，直到所多瑪。點解佢要去所多瑪咧？嚇，已經有錢啦，有富庶嘅平原，唔足夠啊，仲要去所多瑪。去所多瑪咩意思咧？所多瑪係罪惡嘅城市嚟嘅，點解佢仲要去住咧？因為當時嗰個世界咧，住喺大城市嘅人比較富有一啲，住帳篷嘅人比較窮啲。當一個人有錢咧，
錢已經唔能夠滿足佢，佢仲要去同啲有錢嘅人住埋一齊，提升自己嘅身份啊嘛，咁樣有身份嘅象徵啊嘛。今日都係啊，你有錢啊，你係搬去邊度住啊？我唔知道咩靚區啦，你嫌 Eastwood 你都嫌佢 cheap 得滯。你可以住喺 Mosman 啊、Bondi 啊，係咪呢啲好啲啊？Strathfield 啊，你話有時話俾人聽，你住喺 Auburn 喎，冇身份象徵嘛。我揸架車咧，要表現出我有名貴嘅房車，呢啲日本車我唔揸噶啦。身份象徵，有錢就會咁樣，今生的驕傲。佢去移到去所多瑪嘅原因就係咁解，因為嗰度有錢人多，有錢嘅人就中意同有錢嘅人聚居啊，提升自己，滿足自己嘅今生嘅驕傲。記得呢3樣嘢嘛？約翰一書，愛世界唔愛神嘅人就係咁噶啦。呢個就係羅德。羅德係個咩人？羅德係一個貪愛世界唔愛神嘅信徒嘅榜樣。佢唔係一個標準信徒嘅榜樣嚟嘅，佢係一個愛世界唔愛神嘅信徒呢個榜樣啫，只不過係羅德冇神嘅呼召，佢唔能夠承受使命。羅德對一啲屬靈價值都冇嘅。羅德嘅存在，佢只會拖累亞伯蘭嘅啫。羅德對亞伯蘭其實冇好處，只有拖累佢。亞伯蘭一定要同羅德去分開。如果唔係，佢唔能夠接上神對佢嘅計劃。羅德提供屬世嘅利益，呢個就係安全感。要亞伯蘭同佢分開，非常不容易。亞伯蘭，你睇到上一次，佢肯離開本地，肯離開本族，但係佢死都唔肯離開羅德父家嘅，因為提供俾佢嘅利益實在太多啦，俾佢有安全感啊嘛。但係亞伯蘭呢次佢做得到啦，佢話你揀先啦，你離開我啦。佢直情請羅德離開佢，請你離開我。點解佢做得到呢？呢次佢有咁多嘅事件，因為佢喺埃及撞過板啊嘛。佢試過喺埃及自己搞唔掂，神一定要帶佢呢個埃及嘅功課，令佢經一事去長一智，明白到佢係唔能夠帶羅德一齊。而家佢死死地氣咧，都要同羅德去分開，就好似代表我哋今天咁樣。羅德唔一定係一個人物，可能係一個思想，屬世嘅思想。如果你唔同屬世嘅思想分開咧，唔能夠接上神對我哋嘅呼召，唔得嘅。創世記第13章第3到第4節形容亞伯蘭，佢去咗伯特利同艾嘅中間咧，就從前支搭帳棚嘅地方。呢次佢喺埃及翻嚟㗎啦，佢也是他先前築壇嘅地方喎，他又在那裏求告耶和華的名嘅。咁睇下亞伯蘭又翻轉頭喎，佢又翻去伯特利同艾中間築壇求告耶和華的名。呢個就係我上次同你講過，但係呢次佢係喺埃及翻嚟啦。佢喺埃及學咗一個好重要嘅功課，就係神對佢嘅呼召，聖潔嘅呼召。佢有個聖潔嘅身份啊，佢嘅身份係唔同咗啦。表面上佢好似原地踏步一樣，又翻原地一樣，又去翻嗰度，但係佢個內心唔同咗啦。個地方一樣，但係個內心唔同咗。佢學咗個功課。佢喺埃及學咗個咩功課呢？咁佢喺南地嗰度遇到呢個大饑荒啊嘛。上次我睇咗，去埃及入邊咧，佢又要犧牲撒萊咧，係保命啊嘛。佢用盡自己嘅方法保存自己嘅性命，但係完全係冇作用嘅。最後佢發現咧，為佢保性命嘅咧係神啊，唔係佢自己。佢根本自己就保護唔到佢自己。嗱，佢學咗呢個功課對佢好有用嘅，就係既然間佢有神嘅呼召啦，佢嘅性命神會負責啫，佢唔使自己去操心啊，做乜自己咁笨，唔將啲嘢交俾神啦？佢睇通咗啦，佢睇通咗一點好重要嘅，就係唔單止佢同其他嘅迦南人有分別，
原來佢同羅得都有分別嘅。羅得唔可以同埋佢一齊嘅，因為羅得係冇神嘅呼召噶嘛。羅得對佢一啲好處都冇，毫無用處，除咗拖累佢之外，冇用噶。佢睇通咗啦，佢明白啦，呢次佢終於明白到神點解要佢離開父家，點解要佢離開羅得。佢開頭唔肯，佢長久以嚟佢都放唔低，但係而家得啦，因為神應許咗佢嘅名為大啊嘛。我上次同你解釋過啦，佢以長子嘅身份去承受神俾佢嘅產業啊嘛。佢唔需要依靠羅得噶，神已經為佢預備好啦。神應許咗佢承受產業啦嘛，佢唔需要有任何東西可以依靠羅得嘅。佢遇到饑荒喺埃及，性命受到威脅，佢靠自己。呢次佢改變咗啦，佢好慷慨，俾羅得你揀先啦。其實亞伯蘭明知自己蝕底㗎啦，拎碟雞出嚟，你揀先啦。我都知道我蝕底緊，點解我咁做？放手俾神，我明知蝕底，放手俾神咯，唔怕噶。有咗神嘅呼召，亞伯蘭有個身份嘅分別，產業神應許我嘅，我唔使自己爭取，我唔需要自己操心，我好放心俾你揀先，唔緊要喎。亞伯蘭嚟到呢度，佢終於肯放棄最後一件纏繞佢嘅東西，就係離開父家。佢要行神要佢走嘅路，羅得唔能夠同埋佢一齊去。呢個就係亞伯蘭學咗嘅功課。我哋睇亞伯蘭喺第14節同埋第18節聖經對佢嘅形容。羅得離開咗亞伯蘭以後咧，耶和華對亞伯蘭説：叫佢做咩咧？你舉目向東南西北去睇啦。第18節咧，亞伯蘭就挪移帳棚啊，從希伯倫嘅萬利橡樹嗰度咧，喺嗰度為耶和華築一座壇。嗱，呢個就係羅得離開咗亞伯蘭之後，聖經對亞伯蘭嘅形容咩意思咧？好有意思嘅。我哋睇咧，佢喺埃及嘅時候，佢一啲機會築壇都冇，佢冇築過壇，神亦都冇同亞伯蘭講過任何説話。我哋上次睇嘅第12章，當佢落咗埃及之後，神冇對佢講過任何一句説話，亞伯蘭亦都冇試過築壇。點解？因為佢所想嘅、所做嘅，同神嘅呼召啊，完全拉唔上關係。佢做嘅嘢同神嘅計劃係冇關係，所以神唔同佢講嘢嘅，佢亦都唔會同神講嘢。築壇咧就同神講説話，神冇對佢講説話，大家冇溝通嘅兩個。但係而家唔同，當佢一離開咗羅得之後咧，神即刻做一樣嘢，就係恢復同佢講説話。如果我哋兩次比較下佢嘅説話嘅內容咧，上一次就係哈蘭提醒佢，話你要離開，你要走咯喎咁。呢一次咧講嘅嘢有啲唔同啦，就係進一步對佢啟示，叫佢做乜嘢咧？叫佢舉目觀看。呢一度咧係好重要噶。聖經好刻意嘅講佢哋兩個人同一個動作，就係舉目看啊！留意嘛，羅得舉目看啊嘛。而家阿神對亞伯蘭講：你又舉目看啦，你大家都看，用隻眼去睇。但係兩個人睇嘅嘢唔一樣啊，隻眼就一樣，都喺度睇。羅得咧就用屬世嘅眼光睇，佢睇見財富，睇見享受啊嘛。亞伯蘭睇到啲乜嘢咧？如果亞伯蘭好似羅得咁樣用屬世嘅眼光去睇嘅説話咧，佢睇到乜嘢？佢睇到自己真係笨，真係蠢。點解俾佢揀先咧？貧瘠嘅留翻俾我，富庶嘅俾咗你，我咪好蠢好笨？呢個用屬世嘅眼光去睇，嗰啲送啲龍蝦拎出嚟，剩翻嗰啲腳俾我食啊！你啲龍蝦大嚿肉你係食晒，我咪好蠢？我就用屬世嘅眼光睇，我睇到呢樣嘢。
但係當羅德離開咗亞伯蘭之後咧，神開咗佢屬靈嘅眼光去睇事物。佢而家能夠用屬靈嘅眼光去睇到神俾佢嘅啟示，佢肉眼睇唔到㗎。神話俾佢聽，呢啲嘢會賜俾佢同佢嘅後裔，遍地行下啦，呢個地我俾你㗎啦。但係佢仲未攞到㗎喎，呢個應許呢個計劃係一個永恆嘅產業。佢睇到一啲肉眼睇唔到嘅嘢，神向佢啟示一啲肉眼睇唔到嘅，羅德睇唔到嘅，佢先至睇到嘅啫。因為佢已經離開咗羅德啊嘛，佢唔離開羅德，神唔會開佢嘅眼去睇。我同你一樣，如果我哋唔放棄屬世嘅事情啦，我哋嘅屬靈嘅眼係唔會開睇到神俾我嘅嘢。我哋睇一段嘅聖經，呢段聖經希伯來書第11章8至60節，你留意啲紅色字就得㗎啦。亞伯拉罕一日信咧，蒙召嘅時候就出去咧，去嗰度神為佢安排為業嘅地方去。留意佢去嗰陣，佢都唔知去邊度嘅喎，不知往哪裏去㗎。但係佢因着信咧，就係所應許嘅地方作客嘅啫。佢仲未擁有嗰個地方㗎，佢喺度住帳篷。但係與那同一蒙應許嘅以撒雅各一樣，因為點解咧？佢等啊，佢等候那座有根基嘅城，就是神所經營所建造的。留意亞伯蘭咧喺呢度咧，佢又冇問神，神對佢應許嗱，呢個地會賜俾你嘅，中環走下啦，你嘅後裔好似沙咁多嘅。亞伯蘭，如果我係亞伯蘭，我會點問？我話神，唔該你實際啲啦，你喺有生之年俾我呢啲有意義啫，喺我死後好耐先至俾我，即係點啊，冇意思啫咁。我哋會唔會咁諗？神話祝福你，不過你死後先有嘅咁，我話即係冇意思啫對我。亞伯蘭唔好咁問啊！亞伯蘭唔係，佢欣然接受，佢因着信。如果佢咁樣問問題法咧，佢同羅德就冇分別，佢只係睇到今世嘅嘢啫。但係亞伯蘭隻眼開咗啦嘛，佢睇嘅嘢唔同咗啦。亞伯蘭見到嘅同羅德唔同，佢嘅反應亦唔一樣。所以作者再一次喺呢度兩個人平衡比較。上一次嘅平衡比較係大家都舉目觀看，第二個嘅比較就係挪移帳篷啦。亞伯蘭慢慢移去帳篷去希伯倫，再喺嗰度求告耶和華的名築壇。但係羅德點啊？移去所多瑪咯。大家睇嘅嘢唔同，移嘅帳篷嘅地方亦唔一樣。呢個就係佢兩個嘅分別。講到呢度，我冇意思詆毀任何嘅信徒。請你明白，羅德唔一定係一個人物喺我哋身邊出現。唔好左望右望，睇下邊個係羅德，我就你分開，唔需要。呢個唔係我嘅意思。羅德唔一定係一個人咁樣出現，係喺我哋心中一啲嘅意識形態。羅德唔係喺我哋出邊，唔係你隔離嗰個，係你自己入邊嘅內心嘅思想。咁樣睇聖經，唔好針對人。聖經係教我哋自己點樣省察自己，唔係省察我哋側邊嗰個人，唔關你事。好似耶穌對彼得講：我要佢點，關你咩事？睇自己，唔好睇人。記住，羅德呢種嘅形態係乜嘢咧？只係關心個人嘅利益嘅啫。最緊要我攞到個天國護照得啦。拜得神多，自有神庇佑啊嘛。多個神保障我咪得啦。咩聖潔嘅呼召、神嘅計劃、救贖計劃，我冇興趣噃。呢啲嘢留翻俾牧師啊、傳道人啊、教會領袖啊嗰啲做啦。嗰啲講聖潔就啱啫。呢啲唔好煩我。我有一個禮拜翻嚟咧，聚會一次，個天國護照就算。呢個就係羅德心態。跟住亞伯蘭，佢冇呼召，一個冇呼召嘅人翻教會就係咁樣。第二，貪愛世界，講飲講食講享受，口沫橫飛，最熱心。終日諗緊咩咧？有咩享受？
改善自己嘅生活，唔會諗下點樣改善自己嘅生命，永遠唔會築壇咧求告耶和華的名嘅。屋企咧10幾20本聖經，不過都係喺書架上邊，從來唔會攞落嚟，因為冇意義啊！嗰本聖經對呢啲人冇意義嘅，叫佢讀經祈禱冇意義，講俗世嘅嘢就得。我係咪一個咁嘅人？自己反省一下。對唔住啊，我講嘢嚴重咗少少，不過呢個係聖經嘅教導。愛虛榮，炫耀自己，我嘅財富啦，我嘅學問，我嘅地位，仲緊要咧就埋堆啊！邊一個咧同我差唔多嘅咧，我埋佢堆。如果你卑微一啲咧，呢啲人就睇唔起你嘅。最中意係出風頭，中意炫耀自己，貪愛世界，虛榮。最弊咧就係有財富、有地位、有學問、有才智呢一樣嘢咧，喺今日嘅教會係非常之受歡迎嘅。你選教會領袖，梗係選呢啲人啦，係咪？我哋都咁諗，我哋羨慕呢啲人，希望呢啲人做我哋教會嘅領袖就最好。我哋仲用呢啲咁嘅羅德思想嘅意識形態去活喺一個教會咧，我哋只係做一個沒有呼召嘅聖徒，永遠唔會好似亞伯蘭咁樣，即係屬靈嘅眼開咗，睇到神為我預備嘅產業嘅。呢個我再講一次，唔係一個人，係一個意識形態。我哋多多少少都有少少喺我哋心入邊。今日神就要我哋將呢啲意識形態分開同我哋。整章嘅聖經對我哋有咩啟示呢？亞伯蘭佢有呼召，佢拖延神嘅呼召。羅德咧，佢就冇呼召，完全冇呼召。兩樣係唔同噶。神去憐憫羅德，救佢出所多瑪，但係唔會改變嗰個呼召嘅。冇呼召就係冇呼召。羅德呢種嘅思想或者呢類嘅人，佢會拖累嗰啲有呼召嘅信徒嘅。如果我讓呢啲咁嘅思想停留喺我哋心中咧，會拖累我去回應神對我嘅呼召㗎。好似羅德呢啲咁嘅人咧，好似佢同其他有呼召嘅人同行，好似咁樣，但係佢嘅目標只不過為自己嘅利益嘅啫。所以我哋冇必要咧去眷戀羅德呢啲咁嘅思想喺我哋心目中入邊，我哋係冇咁嘅需要啊。亞伯蘭喺呢度，佢冇眷戀羅德帶嚟俾佢嘅好處，呢個就係防衛啦嚇。佢斷然同佢分別出嚟。今日我同你有冇咁嘅膽量？或者我問我自己，我有冇咁嘅膽量去同呢啲咁嘅思想分別出嚟？抑或我怕蝕底？我咁樣做法會造成我屬世嘅損失，我怕啲蝕底，我夠唔夠膽？我再講一次。羅德唔一定係個人物嚟，羅德係喺我哋心中一啲嘅意識形態嚟嘅，係我哋嘅生活方式嚟嘅。喺我內心入邊，我察唔察覺得到我自己原來我都有咁嘅思想嘅咧？我有冇咁嘅決心同呢啲嘅思想分別出嚟，唔好讓呢啲咁嘅思想停喺我心中咧？呢個就係亞伯蘭面對嘅問題，呢個就係我同你面對嘅問題啊嘛。亞伯蘭唔肯放棄嘅嘢，就係我同你唔肯放棄嘅東西咯。亞伯蘭喺度，佢係走咗一大段嘅冤枉路啊！佢走咁多路，又係翻返去艾同埋伯特利中間重新起步，好似屬靈上冇乜進展咁樣。其實都唔係，因為佢喺埃及失敗過啊嘛。但我同你一樣，我同你咧屬靈上邊會遇到失敗。好似原地踏步咧，冇做過乜嘢咁。不過唔係嘅，只要我哋肯回顧自己做錯嘅地方，從我哋錯誤當中去學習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可以去成長嘅，唔需要氣餒嘅。當亞伯蘭同羅德分開咗之後咧，神就開佢屬靈嘅眼光，去恢復同佢講嘢，進一步嘅啟示。我同你都一樣。如果我同你咧唔將呢啲屬世嘅思想分開，將我哋
心中呢啲唔好嘅東西摒棄佢咧，神係唔能夠開我哋屬靈嘅眼光咧，去睇屬靈嘅事物嘅，永遠都睇唔到。呢個就係今日我見到好多信徒佢嘅光景，同佢講屬靈嘅事物，講屬神嘅話語、永世嘅計劃、建立基督嘅身體，對牛彈琴，聽唔明，冇興趣，唔係佢蠢，唔係蠢嘅問題，係個屬靈嘅眼光冇開，神都冇開佢隻眼，冇開你隻眼，你睇唔到嘅，就係咁簡單。點解我哋隻眼會睇唔到嘢？因為我哋有羅得嘅眼啊嘛，唔係亞伯蘭嘅眼啊嘛，你咪睇唔到啦。大家都喺度舉目觀看，大家都喺度羅意張鵬，但係個結果唔一樣。我哋唔能夠避免羅得呢啲咁嘅思想喺我哋心中，或者呢啲咁嘅人同我哋共存，呢啲東西會令我哋吃虧。佢會攞走我哋嘅資源，但係神會預備我哋一個屬靈嘅眼光去睇一啲嘢，就係我哋看唔到嘅產業，為嗰樣嘢滿足，唔係睇到我哋今生今世嘅豐盛嘅而滿足，就好似亞伯拉罕一樣，或者亞伯蘭一樣，佢可以好慷慨嘅俾羅得揀，你揀先啦，你揀先，唔緊要，因為我永恆嘅產業唔響呢個世界啊嘛，呢個就係亞伯蘭。當我哋舉目觀看嘅時候，你睇到乜嘢呢？神有冇開我嘅眼去睇到一啲肉眼睇唔到嘅景象呢？呢個好緊要嘅，唔係話睇本聖經呢，佢就講晒俾你聽。聖經冇錯係講，但係如果我冇屬靈嘅眼光去睇嗰本聖經嘅時候，我哋仍然乜嘢都睇唔到，嗰啲只係一個死嘅知識嚟啫。冇屬靈嘅眼光去睇本聖經，嗰啲係死嘅知識嚟。有屬靈嘅眼光，神開咗我哋嘅眼光去睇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睇到一啲我哋睇唔到嘅景象。好啦，最後我哋可以諗諗以下嘅問題。我將個帳棚挪移去邊度呢？去所多瑪，抑或希伯倫？我有冇每一天去築壇求告耶和華的名呢？呢個築壇就係每一天去讀經、去祈禱，或者根本唔做一樣嘢，做得敷敷衍衍嘅。個人喺希伯倫咧，個心咧喺所多瑪咧，冇用。我哋係咪咁嘅咧？記住，我同你咧就唔能夠帶住羅得去我哋嘅應許之地。呢個應許之地代表基督。新約聖經話俾我哋聽，呢個就係我哋要得着嘅係基督。如果你帶埋羅得去咧，去唔到㗎。呢條路係幾孤單下嘅，側邊嘅人可能冇人同你同行㗎。你要盼望一啲你有生之年都得唔到嘅產業。呢個就係亞伯蘭。呢個就係聖經對我哋嘅教導，對我哋嘅啟示咧。聖經講亞伯蘭嘅生平咧，係有咩意義咧？其實神係藉着佢嘅生平去指示我哋，鼓勵我哋，唔係去責備我哋，係鼓勵我哋。你記得新約聖經嘅路加福音第16章，財主同埋拉撒路嘅故事嘛？財主死咗，入咗一啲係陰間嘅地方嘛？乞衣仔拉撒路咧，就喺亞伯拉罕嘅懷中。我想去邊度？我想去邊度？我想喺亞伯拉罕嘅懷中，今世做乞衣仔咧，抑或你今世想做財主咧，去陰間。呢個就係耶穌講個比喻嘅意思。你想去邊度？但係我哋有一個好傻瓜嘅諗法，今世我就做財主，來世咧我係做拉撒路，咁就最好啦。對唔住喎，呢個唔係耶穌講嘅嘢。耶穌講你只可以揀一樣，我哋太過傻啦。屬靈嘅眼光開下，面對現實，你一係做財主，一係就係做拉撒路嘅啫。你唔可能今世做財主啊，明世係做拉撒路嘅。咁着數嘅嘢冇喎。好啦，我今日分享咧就分享咁多嘅啫，唔會好詳細嚇。
嗱，我哋睇到亞伯蘭而家完全回應神嘅呼召啦，離開本地本族父家，去到神要佢去嘅地方啦。不過呢個只係對亞伯蘭一個基本嘅要求嚟嘅啫，佢做咗一種最基本嘅嘢嚟嘅啫。佢仲需要學好多好多嘅功課，先至能夠成為萬國嘅祝福。唔好以為亞伯蘭離開咗羅得咧，佢就達到一個好高嘅屬靈境界，唔係噃。佢只不過係為下一步嘅功課作準備啫。我同你一樣，離開呢個世界，離開呢啲咁嘅俗世嘅思想，只不過係我哋屬靈生命嘅第一步嚟啫。唔係話你好屬靈啊，做得到，唔係。我哋下一次會睇亞伯蘭，由於學到呢啲功課咧，佢就能夠面對一個人叫做麥基洗德。或者我同大家睇亞伯蘭遇見麥基洗德，又學到咩功課咧？呢一個就係我哋下一次會講。亞伯蘭到佢能夠有以撒咧，仲有好長嘅道路要走喎。我同你一樣。我哋嘅人生仲有好長嘅道路要走，我哋而家起步啫，唔好以為做少少嘢咧就好屬靈，起步啫，啱啱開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分享停喺呢度，我哋祈禱。慈愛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你俾我哋一個聖潔嘅呼召，從呢個世界分別出嚟，去承受每一個人預備嘅屬靈嘅產業。求你俾我哋一個勇氣，從俗世嘅思想當中去分別出嚟，用屬靈嘅眼光去睇我哋嘅人生，就好似亞伯蘭一樣，因着信等候佢有生之年都未必能夠見得到嘅，你為我哋存留嗰啲嘅產業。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名求。